係啦，咁佢咧係金色嘅喎，係嘛？爺爺係嘛？我哋有一種富金rich gold 咁樣係啦。咁咧，因為爺爺佢好有品味，佢嘅家庭觀念好強烈嘅，佢對金錢嘅概念咧亦都係好清晰嘅。咁我哋咧決定任何時候咧嘅嘢咧，佢都會用一啲叫做回報啦、價值啦各方面咧去考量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作為阿爺爺嘅朋友咧，我哋都會覺得，佢好靚啊！幾時咧都係金光閃閃嘅，幾時咧都係衣着各方面咧都好有品味嘅。咁我哋要成就一個更加之有能量嘅爺爺，咁即係要點啊？我哋話爺爺，你一定要明白呢個世界唔係個個都同你一樣有品味嘅。OK，你要理解其他人嘅，呢個叫咩啊？同理心。當你成為一個有同理心嘅爺爺，咁你就不得了啦。你既明白自己點解咁有品味，你亦都要明白對方未必有咁樣嘅 sense， 係嘛？佢未必有咁樣 sense 到嗰種所謂嘅睇唔到嘅嗰種品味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你理解嘅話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共融啦，大家就可以一齊啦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咧，好多時候咧，爺爺佢冇咗一個同理心嘅時候咧，人哋就會覺得係，你好了不起咩？哇！你就真係高高在上啦咁樣樣，咁咧就會好孤立噶咯喎。所以我哋要成為一個人見人愛、充滿能量嘅爺爺咧，我哋就要收到一個叫同理心嗱。爺爺嘅朋友，你 get 到啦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一齊睇下另外一位烏湖，烏湖咧佢係深海藍色嘅一個能量嘅。烏湖嘅朋友，我哋喺屏幕度打烏湖啊！烏湖嘅特性係乜嘢啊？佢好有先機，而且咧佢有一種洞察能力，佢往往咧都會能夠捕捉到先機，因為佢經常去幫身邊嘅朋友，係嘛？咁有陣時咧，烏湖由於佢有一種洞察能力，佢既然洞察到啦。咁佢就有陣時就，呢樣嘢都唔嘅，咁我就唔喐咯喎，就攤咗喺度啊，係嘛？咁咪唔喐啦。咁人哋會覺得，咦？點解你咁懶嘅？因為烏湖佢未睇到呢樣嘢嗰種成功，佢未睇到呢件事佢有嗰個可能性，咁佢咪唔喐咯。側邊嘅人唔明白佢嘅時候咧，佢會覺得點解你會咁懶㗎？點解你會咁冇熱誠㗎？咁樣樣，佢就誤解咗烏湖啦。咁我哋話能夠成為一個有能量嘅烏湖咧，要點啊？我哋就話有一種熱情嘅心啦。烏湖經常保持自己一種對朋友啦、對家庭啦、對所有嘅事物咧，佢有一種熱情嘅時候咧，不論喺我哋叫表面上啦，或者喺內心裏面咧，佢嗰團火咧，要不斷咁燒出嚟，即係咧對任何嘅事情咧，都充滿一種熱情嘅。希望咧我哋烏湖咧，能夠喺幫人嘅事情裏面咧，多啲出發嘅時候，俾人身邊嘅朋友咧，覺得佢再唔係一個好冷漠，而且咧好懶惰嘅一個烏湖啦。我哋要成為一個好熱情、好有樂於助人嘅一個烏湖嘅個性能量寶寶咧，咁咧就係一個好成功嘅一個寶寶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哋睇下花爸，我哋叫閨蜜者，有冇花爸嘅朋友啊？有啊 ，Ivy 係咪花爸？OK，咁咧我哋睇下阿花爸嘅能量咧，佢係紅色嘅喎，佢好中意去照顧身邊嘅人，好主動去幫人啦，咁啊承擔嗰個責任啦。佢別嘅時候咧，佢對自己嘅親人或者對朋友仲好過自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咧，佢捨己為人啊嗰種情況，好多時候係咪都好勞心勞力啊？感受到啊，係嘛？所以咧，我哋話咧，爸爸佢嚟呢個世界要收一個心，就叫做自在心啦。明唔明白啊？即係咧，佢要令到自己咧，記住少一啲勞心勞力，咁咧
愛其他人冇問題，但係都要記住我哋叫做能力範圍之內咧，去有識得令到自己咧可以做任何事咧，都唔需要話孭好大嘅責任咧，俾自己咧一種壓力嘅。咁我哋呢個心咧就叫做自在心啦，係咪？你自唔自在啊？你成為一個好自在嘅花爸嘅時候咧，咁我話俾你聽，你個能量就非常之高啦，而且咧你亦都係一個受好多人愛戴、高望重嘅花爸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啦，Momo 啦，咁即係我哋今日咧都有講過，佢係一個宏願者啦，佢係一個森林嘅綠色嘅能量。宏願者佢人脈多，機會多，學習能力好強。OK，咁佢機會咁多，佢亦都好受到人哋嘅認同。問題嚟啦，咁多嘅機會喺身邊，呢個佢又要，嗰樣佢又要，樣都要嘅時候，係咪好難專心啊？咁樣我哋話要成為一個Momo個性能量寶寶，又係好成功嘅話，原來佢就要收一個心，就叫做專注心啦。你專一去做好一件事，Momo 你就會成功噶啦，唔需要話分心咧喺唔同嘅領域咧，呢度掂下嗰度掂下咧，我哋話咧樣樣嘢都關你事，樣樣嘢咧你都唔放手，咁點啊？最後咧就全部咧都唔，我哋叫唔上唔落啦。咁我哋話要成就一件事，亦都幫到身邊好多人去做一個資源整合咧。Momo 你一定要做到有專注心啦。咁啊真係成為一個好有能量嘅個性能量寶寶啦。唔經唔覺咧，我哋又講咗同大家 review 咗我哋9個個性能量寶寶啦。咁究竟你又 download 咗我哋一個 A.P.P. iBooming 嘅A.P.P. 未咧？一個免費嘅 A.P.P. 喎。咁我哋睇到啦，裏面咧每一日咧佢有一個能量嘅提示啦 ，level 嘅提示，咁亦都有啲每日嘅建議，包括喺事業啦或者感情方面嘅一啲建議咧，俾到你嘅喎。咁每日咧亦都有啲能量嘅音樂啦，同埋最重要就係一個 GIM 嘅 content，即係咧邊一啲嘅學科或者邊一啲嘅我哋嘅課堂咧適合你咧，都係透過我哋嘅iBooming 嘅 AI 人工智能咧去推送俾你嘅喎，真係非常之好係嘛？每一日咧都好似透過我哋屬於自己嘅 iBooming 啦，去幫大家咧有一個指引喎。